OK，我哋嚟解釋下點解呢個 NQ 頭先會做 short 啦。咁我哋睇1個鐘先，其實佢係就嚟 create 一個 all time high 噶啦。咁但係佢係失敗咗，你見到嚟呢度，佢係失敗咗去營造一個 all time high 嘅。而相對地，佢出現咗2支好長嘅 top wick 啦喺度，咁啊顯示上面有一個好大嘅沽壓喺度，再配合埋下1分鐘一支好大棍嘅 downtrend candle，即係陰燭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睇 NQ 嘅走勢都有啲亂嘅，咁所以我哋就去睇 ES 啦。咁喺 ES 嘅走勢嗰度，我哋睇到清楚少少啦。我哋會見到有個3推喺度嘅，咁3推預示住可能有一個頂出現啦。咁我哋再畫一畫個 channeling 咧，其實我哋係睇到 ES 係啱啱穿咗一個底部 support 嘅 trend line 嘅。咁同時間佢個3推頂嗰度都係平頭啱啱好啦。咁所以我哋睇住 ES 嚟做 NQ short 啦。首先就係呢個位啦，NQ 睇翻呢度啦。呢支 wick 一穿咗嘅時候，我哋可以 short 噶啦。其實咁所以你見到我會喺呢1分鐘嗰度 short 咗，就係因為我穿咗支 wick 之後即刻 short 啦。咁但係因為市價單嘅關係，佢係遲咗少少 short 嘅。咁嚟到呢個位 short，我哋個 target 要睇邊度呢？咁我就拉咗個 Fibonacci 啦。咁就攞咗呢個-2到-2.5附近做嘅。咁你見到我係早咗少少 TP 嘅。點解我早少少 TP 呢？就係我睇1分鐘反應嗰度，呢個 NQ 同 ES 其實已經穿咗前面個底啦。咁當然佢會繼續跌落去啦。咁但係我已經賺夠啦呢個位，所以我就提早 TP 咗啦。咁後面嗰啲就唔關我事啦。你都可以選擇喺呢個位 take partial，由得佢繼續跌啦。然後最終 target 係今日嘅底路啦。因為如果呢個 short 睇得冇錯嘅話，你睇5分鐘啦，5分鐘佢係好完美咁樣跌翻晒個 up trend 嘅，佢係有機會直穿底。咁通常呢啲位我哋做完 short 之後呢，我哋就唔好去做一個 reversal 追 long 啦。咁因為如果跌勢突然之間跌得咁急嘅話呢，佢係有機會繼續跌落去嘅。OK？ 係啦。咁同埋啦，頭先有位朋友呢，就提到話喺呢個846附近要 TP 嘅，因為一啲TP 嘅關係同埋自己本身 long bias。咁我哋再嚟睇下啦。咁我哋見到前面有個 fair value gap 啦。咁啱啱好係你所講嘅846嗰啲，即係朋友所講846嗰啲附近嘅 area TP 位啦。咁但係我哋見到佢大棍落咗去之後呢，佢係細棍上翻去，而且係有個 top wick 喺度啦。咁 top wick 預示住我頭先，如果你有睇我直播嘅話，我就會講咗句話：我哋左側交易。你試下幻想下下一步會發生啲咩事，而個下一步我係冇講出嚟嘅。個下一步就係一個頭肩頂形成一個 H pattern 嘅形狀，見到未 ？H pattern 嘅形狀，咁佢就會多一個1比1可以做啦。咁所以我喺呢個位呢，我係冇直接 TP 到嘅，而你都應該將呢個1比1定為你最終嘅 TP，成件事就係咁神奇啦。好，咁大概就係咁樣。